好嘅，我哋今日活動就開始啦。咁啊，首先咧就係歡迎咧各位嚟參加今日嘅活動嘅。今日嘅活動咧係為大家咧推廣電磁爐喺節能、環保同埋咧慳錢方面嘅好處嘅。嗱，其實我哋中國人咧好多時候都會話電磁爐係咪冇鑊氣啊，煮唔到中餐啊，或者啲嘢係咪漚熟啊、烚熟啊咁樣好唔好食嘅？但係咧，其實電磁爐咧有冇呢啲咁嘅流言咧？或者電磁爐會唔會真係咁差咧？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請咗我哋嘅甄文達甄大廚咧現場去示範一下電磁爐嘅煮食，為大家展示下電磁爐係咪真係坊間所講嘅係煮唔到中餐或者係冇鑊氣。咁首先喺度咧，我哋先介紹下今次活動嘅主辦方啦。今次活動嘅主辦方咧就係灣區區域能源網絡 BayREN 啦。咁 BayREN 大家成日聽係乜嘢嚟嘅咧？其實 BayREN 咧係灣區9個縣嘅一個聯盟，而呢個聯盟咧就係會接收咧就係加州公共事業委員會嘅資金去開展一啲節能嘅項目。咁好似今日啊呢個電磁爐咧節能回饋項目咧亦都係其中之一嘅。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想了解更多嘅節能項目情況下咧，可以咧上翻 BayREN 嘅網站。BayREN 嘅網址咧係 BAYREN.org。除咗電磁爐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節能項目㗎。咁啊，除咗呢個主辦方啦，係 BayREN 之外啦，我哋咧亦都要多謝我哋嘅承辦方啦，就係我哋而家咁靚嘅場地啦。嗱，我哋要多謝翻今日咧呢個場地嘅承辦方啦，就係 Purcell Mary 提供我哋嘅場地啦，同埋一切器材嘅支持嘅。咁啊，請用啲掌聲咧，多謝翻佢哋嘅，多謝晒。好啦，介紹完我哋主辦方、承辦方之外咧，今日其實我哋仲有位重量級嘅嘉賓嘅喎，而呢位嘉賓咧就係嚟自三藩市環保局，同時咧亦都係 CYC 社區青年中心嘅行政總監。我哋有請咧我哋嘅溫靜婷溫總監嚟到我哋節目當中嘅，係 Sarah， 係大家掌聲歡迎佢嘅。係 Sarah 啦，其實咧我哋咧就好多人都知道啦，即係環保。係講下就字面上環保，但係點樣去環保？例如呢個電磁爐點樣可以令到大家環保咧？嗱，我諗今日好重要嘅題目咧，就係其實咧，第一我哋又好彩啦，好幸運啦，可以請到甄明廚咧嚟表演一啲傳統嘅中國美食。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咧，佢今日咧係唔會用呢一個天然氣嘅明火去煮食，反而咧就會係利用到呢個電磁爐。咁其實亦都希望咧喺呢度帶出一點咧，就係天然氣咧，可能好多時咧都會喺我哋中國嘅傳統烹飪裏邊咧係一個不可或缺嘅環節。咁但係其實好多時用天然氣嘅時候咧，其實對我哋嘅環境或者對我哋健康咧都會有好多不良嘅影響，因為佢哋唔係一個安全，亦都唔係一個係對環境咧係有環保嘅一個作用嘅。咁所以亦都好希望咧，今日可以利用呢個電磁爐嘅烹調嘅呢個示範咧，可以俾大家知道咧，其實係用呢一個嘅電磁爐咧，都可以煮到我哋傳統嘅中國嘅美食。咁當然啦，一陣間我哋就會成個 studio 咧都會覺得好色香味都俱全啦，因為我哋有甄文達主持喺度啊嘛。咁但係亦都趁呢個少少嘅時間咧，同大家解釋下點解我哋咁重要係唔再採取或者要作出一個改變，唔再用呢個天然氣嘅呢一個爐具咧。咁主要咧就係其實第一咧，佢哋裏邊咧有一啲好有毒嘅氣體啦。咁所以我哋所謂嘅甲烷，咁其實呢一種氣體咧一個超級嘅污染嘅溫室氣體。咁其實就會令到我哋地球暖化。大家成日都聽到話地球暖化咧，其實會對我哋呢一代，甚至我哋未來嘅幾代嘅人類咧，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咁第二咧就係佢會喺屋企裏邊咧排放一啲有毒嘅氣體啊。咁就會令到譬如話有機會引致多啲哮喘啦、呼吸道嘅病毒啦，或者係心血管嘅問題啦，令到我哋瘦哥，尤其是瘦哥同埋老人家咧，都好容易咧就會受到呢一個氣體嘅影響。咁另外最後一樣嘢就係大家都知道啦，灣區成日都有地震嘅問題。咁地震之後，其實我哋最驚咧就會發生火災。咁如果你唔知道嘅話，其實2成至1半嘅火災咧，其實都係因為天然氣而引起。咁所以其實咧，用天然氣嘅爐具咧，真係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咁可以好希望利用電磁爐咧，可以我哋介紹到一啲新嘅技術，亦都可以有一個安全嘅環境底下咧，係為我哋嘅細哥，為我哋嘅老人家，我哋最愛嘅親友咧，係有一個最好嘅環境。咁頭先阿 Anna 亦都提到啦，亦都會有一個好特別嘅回購嘅退款嘅計劃啦。咁所以希望可以咧係提倡大家咧係真係會用呢一個電磁爐，唔再用呢個天然氣咧係去烹煮嘅。咁嗱，我亦都唔想再嘥太多嘅時間，希望咧我哋今日咧我哋甄文達名廚啦，咁亦都會向我哋介紹點樣利用呢個電磁爐咧可以做到呢個炸啦、蒸啦同埋炒嘅效果咧，都可以一樣同我哋以往一樣咁好食嘅啲食物。
好嘅，咁多謝晒 Sarah，多謝晒你㗎。咁啊，相信咧聽過 Sarah 嘅介紹之後咧，大家都知道啦，今日個活動嘅內容究竟係啲乜嘢啦，同埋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有啲乜嘢嘅廚藝展示。咁多謝你，好先請翻 Sarah 翻坐喺度先嘅。咁所以跟住落嚟啦，萬眾矚目啦嚇。咁啊，以我哋熱烈嘅掌聲歡迎翻我哋今日嘅烹飪示範嘅主角殷文達殷師傅出場㗎。大家俾啲掌聲，熱烈啲。大家好，早晨。殷師傅相信大家都好熟悉㗎啦，一句 Yin can cook, so can you， 咁啊相信咧可以勾起大家好多個回憶。咁而家唔需要回憶，我哋睇翻真人喺度為大家做一個示範嘅。咁啊，殷師傅啊，聽講你今日咧就會用電磁爐咧去烹飪3道或者到4道嘅美食喎。咁可唔可以先介紹下係咩嚟美食先咧？嗱，你知咧，我哋屋企咧日常生活咧家常菜咧有幾樣嘢一定係做嘅。第一，好多人咧蒸啊嘛，蒸排骨啦。蒸魚啦，蒸燉嘢啦，所以蒸係好緊要嘅。我咧做一個蒸魚，大家都喜歡嘅嚇。我咧可以好快將條魚咧一下就蒸咗出嚟啊！最緊要火候啊嘛，做菜尤其是廚師又好，屋企住咧最緊要咧，我控制個火候，火候好啊 ，heat control 係嘛？你一定要火候夠咧，你可以咧蒸個魚咧就唔會咗，好似煎魚又係咁一樣。頭先個觀眾問我，煎魚點解成日煎到黐底嘅咁？因為咧你個火候控制得唔好啊，一係就唔夠火，一係就燶係嘛？同埋咧火候控制。第二咧，我要做一個啦湯，個湯咧個蒸魚就係咧，我要講呢句啫年年有餘啊，年年有餘。好熱鬧，臨近新年。個合家歡，我話炒嘢。嗱，點解炒嘢咧最緊要鑊氣啊嘛？因為話喂呢啲電磁爐究竟有冇鑊氣啊？今日試俾你睇下啦。所謂鑊氣咧就話咧，你興得到嗰個鑊燒到個夠紅咧、夠熱咧，你炒嘢咁有冇鑊氣咯？係嘛？唔係因為話你睇到啲煤氣、睇到嗰啲爐，哇，走來走去，叫做鑊氣。你嗰啲係唔係真益？你係浪費好多嘅。所以我做廚師咧，我哋點解喜歡咧？以後咧。我哋屋企咧有電磁爐，我咧打邊爐，我有電磁爐啊！我電磁爐，我呢個打邊爐咧，我放喺邊度都得㗎喎。呢個打邊爐，你去嗰啲火鍋店嚇，你如果食火鍋嚇打邊爐，而家咪全部用呢個，好快嘅，同埋咧由高至低一撥一隻手即刻就搞掂。所以咧，我哋平時咧，我喺屋企咧後花園嗰度咧打邊爐一 plug 住，好爽係咪？即刻佢哋好爽手。係啦，咁啊，但係有觀眾就有問題問啦，電磁爐咁究竟要咩爐具先至可以用嘅咧？譬如我要個鑊有啲咩特別嘅設計啊？會唔會好難先買到適合呢個電磁爐嘅鑊咧？其實咧，好多人屋企咧都有鐵鑊噶嘛，咁鐵鑊咧就絕對冇問題㗎啦。嗰啲有鐵，總之有鐵就得啦。你點樣咧去證明咧？咁啊，譬如話，我舉個例俾你，我呢個不鏽鋼煲，啲不鏽鋼有時咧，不鏽鋼因為佢有合金嚟噶嘛，佢未必。總之個磁鐵黐得到嗰個咧。嗰啲爐頭咧，嗰啲廚具咧就可以用啦。我舉個例俾你，我有個電池喺度，阿 Roselle 阿師傅啦，得呢個睇得唔得先嚇？嗱，呢個咧得唔得咧？有鐵喺度嘅，亦即係一定有磁鐵先至可以用到電磁爐。因為咧有電磁爐咧係磁場啊嘛，係呢。一開咗之後咧，佢個電池咧有個磁場，咁啊磁場咧就啦興熱呢個仲有個好處喎。我興熱佢咧，我就算我放100蚊紙喺度等啱啱得8蚊啫，冇100蚊嚇。OK， 咁1蚊嘅放蚊啦。譬如話我舉個例俾你嚇，我有間炒嘢咁，我放咗喺度，我度炒嘢呢度興熱咗，但係呢度咧好涼嘅，咁即係話咧效率。唔嘥電，你知而家咧嗰個生活嘅水準，能源危機有能源危機。你如果係用呢個普通嘅電爐，嗰啲電阻力嗰啲爐咧，嘥好多電嘅。你開嗰陣時有排先開到，熄咗之後咧仲好熱嘅喎，咁啊成間屋熱晒。尤其是我哋舊運，我哋住喺灣區咧，乾冇咁濕。你如果有啲地方咧又濕又熱，好似香港又濕又熱，又悶又熱，好辛苦，又悶又熱，係嘛？咁咧。我一陣間試俾你睇下嚇，咁咧除此之外咧，我又做一個咧，另外做一個咧就嗱呢個咧就係合家歡啦田園小炒，另外一個咧就做咧老少平安，我做一個咧蛋花豆腐紫菜湯。
嗯，係嘛一個羹。咁跟住你咧，哇！我有時我哋屋企都可以要過年嘅時候炒下嘢，過年炒下係啦煎堆炸煎堆啊，除咗炒嘢，一定要紅炸煎堆，紅火火。我哋紅紅火火嘛，所以嗰個紅紅火火，我炸啲嘢俾你睇下，好快手就炸得到噶啦咁所以咧幾樣嘢我今日就要示範，一個咧家常咧平時我哋最喜歡做嘅菜。但喺示範之前嘅話咧，有人就會問啦，電磁爐好似成日覺得漚熟啲食物咁樣啊，好似感覺上咧就冇乜火力喎。咁究竟電磁爐同呢個煤氣爐相比嘅話，邊個快啲咧？嗱，我問你哋，如果我一煲水喺呢度，我一煲水喺度，同樣咁大煲，嗱，我俾你睇下啦，係咁大煲嘅啲水，睇唔睇到啊？嗱，睇唔睇到啊？係咁大煲，睇唔睇到？係啦，一樣嘅份量。係啦，就喺呢度，一模一樣，你俾你睇下，係嘛？一模一樣咁多，係嘛？睇唔睇到？一模一樣多 ，same amount of water 基本上都是兩杯水，兩杯水，我一個咧，我就喺呢度。呢個電磁爐度係啦，一個咧我放個煤氣爐。嗱，我而家咧邀請兩位觀眾，兩位觀眾，一個咧企喺度睇下，一個咧企喺嗰度睇下，睇下邊個快。有冇自願嘅？係，仲有冇多一位？仲有冇多一位可以嚟？小朋友，你出嚟做示範。嗱，你咧話俾我哋聽下，你企喺呢度。嗱，呢個企喺呢度。我一個咧，我叫我個Lorraine 咧，陳先生係我哋 Yanking Cook 嘅美食嗱，你睇得到啊嘛，係嘛？嗱，佢陣間咧開嗰陣時候咧，我呢度咧又開呢度咧，兩邊同時開，仲有一樣好處喎。呢個電磁爐有個好處，如果你嗰個烹係大啲嘅，佢就全部熱；如果個烹係細啲咧，佢淨係呢度熱嘅啫。如果我叫你咧摸一摸呢度，係唔熱嘅。係一陣間我哋可以請我哋現場觀眾摸一摸佢究竟熱唔熱嚇。咁其實咧就開始咧，我俾你睇下啦。而家幾杯水，呢個咧就話咧睇下電磁爐係即時嘅，即時反應，同埋咧效率好高，煮嘢咧絕對快過煤氣。OK， 嗱睇啦 ，ready？OK， 嗱 OK， 嗱1、2、3啊，1、2、3，好啦，同時咧就打開咗個爐具。咁兩位觀眾睇下，如果見到嗰度滾咧，就舉手；見到嗰度滾就舉手。所以我哋可以咧好明顯睇到咧，究竟邊個比較快少少嘅。係啦，嗱我呢個一開咗，係啦，你睇下邊個啦？你睇嗰啲水噗噗噗聲嗰時候咧，就舉手咁，你知啦。所以我哋咧呢個咧就係好緊要嘅。呢啲咧就係我哋喺屋企煮嘢，同埋咧我哋最關心，包括廚師就係話：喂，究竟啲電磁爐好唔好用啊？得唔得㗎？咁而家試俾你睇下啦。而家咧我放咗喺度。你睇得到咧？你睇呢啲 bubble 係嘛？同樣個火係嘛？你又睇下啦，邊個咧燒得快？你睇下啦，好快手嘅。咁咧跟住嚟咧就仲有一樣嘢喎。嗱，作為廚師，作為屋企喜歡煮嘢嘅咧，啲電爐咧有個爐柄噶嘛，同埋咧嗰啲煤氣爐有個爐柄噶嘛。啲嘢咧煲滾咗，話煲粥啊，哇！搞到周圍都係，好難清洗嘅喎。啱唔啱啊？有冇經驗先？係嘛？有冇滾瀉粥？但係滾瀉晒啲粥，滾瀉晒啲湯，好麻煩嘅。呢個簡單啦，攞塊布一抹，幾掂啊！哇，真係喎，即刻擰晒，唔使慢慢喺個爐具入邊慢慢鏟嗰啲嘅食物殘渣啊！呢個我done something is not sorry。我頭先抹咗個相，抹一抹啦，你開電磁感應嘅係啦，就係啦。If we cover it， 同埋咧，佢快到咧，即刻即時嘅，咁一拉就差咩？頭先我抹嗰時，因為佢個感應好好，所以咧就安全咯。仲有一樣咧，安全。煤氣咧就頭先我哋主席講過。有陣時咧，地震又好咩都好咧，煤氣管爆咧係最難漏煤氣，跌冇咗喎，電冇事喎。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好快，你睇下，係啦，同埋咧由1至到9，最緊要火候，你睇下
同埋電磁爐咧，而家新出嘅電磁爐，佢會有一個特性咧，就係當你喺乾燒或者準備燒燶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自動停嘅。但係煤氣爐咧就唔會，咁啊好容易咧導致有啲火災嘅隱患。係啦。咁如果係屋企有好多嘅老人家、長者或者大頭蝦嘅時候咧，電磁爐對於呢部分嘅民眾嚟講咧就非常之適用嘅。 OK，我哋呢邊咧啲 bubble 咧嚟緊啦。嗱，已經睇到有你煙，睇下幾緊要。有啲水蒸氣喺所以咧上面啦。嗰度都仲未有，你走去睇睇，小朋友你走去睇睇。嗱，你睇唔睇到啊？係嘛？呢度已經有幾多 bubble 係嘛？係嘛？啱唔啱啊？係啦，已經好多 bubble 啦，即係等於咧呢度係快過嗰度好多嘅，係嘛？同埋呢度我成兩杯幾三杯水喎。如果我少少地咧，個反應仲明顯啊！但係我要特登要做俾多啲，俾多啲啲，等你睇得到。OK。嗱，喺我哋滾緊呢個水嘅過程當中咧，其實我都想問下殷師傅嘅。嗱，你做咗咁多年嘅大廚啦，好多大廚覺得從呢個電磁爐啦從呢個煤氣爐轉成呢個電磁爐係相當之困難，覺得唔就手啊，覺得好似又冇得拋鑊啊，又覺得唔知點樣控制火候。其實你自己嘅經驗係點樣樣咧？嗱，我經驗就話咧，因為佢係即時嘅反應啊嘛，所以咧，譬如我舉個例俾你，你煤氣爐拋鑊。煤氣爐你知咧，嗰啲火咧周圍都走嘅，浪費好多能源，係嘛？但係煤氣爐咧，電磁爐咧就係咧，你一放喺度，你拎去，大家一放翻落去咧，就即刻咧反應。你睇下嗱，你再睇睇嗱，你睇嗱呢度咧，同埋咧，你睇下嗱呢度唔熱嘅喎，唔熱嘅喎，你睇下嗱，你睇係咪快好多啊？你睇幾多啊？你睇啵，咁咧即係證明咧係快好多嘅，嗰個仲未有，呢個都已經有啦。你而家已經滾啦嗱，你睇下嗱，一滾舉手，明顯係快好多嚇。嗱，你明顯快好多。一見到佢滾起身就舉手，一滾個水，再睇一睇啦。啊，仲冇任何反應。信咧，你走嚟睇下。誒，仲有冇現場觀眾想嚟睇下嘅？嚟睇下。係可以嚟睇下對比嘅，好明顯嘅對比。你睇下嗰個，睇下呢個，同樣咁多水 ，OK？嗱，呢個滾啦，嗰個未得。仲可以放個手指落去添。係啦，你睇下呢個咧，呢個就已經放得手指落去啦，呢個會辣親啦。係，所以呢證明咗觀眾嚇，現場觀眾證明嚇百聞不如一見嚇，你睇下嗱，你睇下，係啦，係嗰邊滾㗎，嗰邊滾起㗎啦，係啦，我睇滾啊滾啊，舉手。今日滾啊嘛，未滾嘅，即係證明咧，即係而家咧好明顯證明真係咧呢個係快，電磁爐係快過嗰個嘅。譬如話炒嘢咁，你拎起咗，因為佢反應係即時反應啊嘛。雖然話你拎起咗，佢就自己會斷咗嘅喎，咁啊安全啊嘛。等你放翻去，即刻又反應。嗱，我哋請我哋嘅觀眾嚟摸下，所謂呢度究竟熱唔熱嘅問題啦。熱㗎，睇啦。啱先個現場觀眾嚇。係啦。嗱，比如話輕輕摸下呢度熱唔熱嘅先，同埋仲有一樣嘢安全嚇，你睇下嗱，我咁樣嚇，攝張銀紙落去，我攝張銀紙喺度，仲滾緊，因為咧呢咁我點解咧？因為咧我節省能源啊嘛，呢度唔熱嘅喎，我個煲大啲就興大啲，你睇，睇。好滾啊，好滾！你睇下滾。係呢度。嗱，你哋可以試下摸呢個。冇事嘅喎。好燙。係冇啦，冇你睇嗱，冇事嘅，係嘛？所以咧，其實個煲就好興嘅。個煲咧就好興嘅，哇！我好興啊，冇人咁興嘅。興 means I'm upset, I'm angry。你睇下，都未滾嘅，你睇下啊，即刻有煙嘅。鏡頭近啲都即刻睇到 close up 係 close up，唔係你呢個 close up， 你睇下嘅好緊要。咁所以其實呢個實驗咧就已經證實咗啦，就係呢個電磁爐㗎。同我哋嘅煤氣爐嚟講，電磁爐嘅效率係更加之高嘅。嗱，睇到啦，滾得好快嚇，所以咧。證明你睇下，我啲一蚊紙，冇事嘅。你睇下，將1蚊仲係1蚊，仲暖地嘅啫。你睇下好冇嘢啊，暖嘅啫喎，係嘛？係嘛？所以咧好證明咧，嗱，而家講安全。頭先我哋講咗安全，講咗咧省電，同埋咧講咧效率，火候控制，同埋仲有啦，我而家熄咗佢，你睇下。
誒即刻即刻停咗。停，就又嚟睇一睇，又嚟睇一睇。嗱，即時㗎嚇，冇咗啊！嗱，開一開，又嚟過。嗱，點去睇睇啦 Can you open again？ ？Let's open again。嗱，再睇睇下，我一開， Yep. 再嚟過。 And back to high. 係啦，嗱，我睇你快到點嚇？我開翻，數翻，我數3下喺屋企，1、2、3，又嚟過。一都未數。你諗下係咪好驚奇啊？啊？咁啊，我識咗佢，嗱睇住跟住睇，睇住，嗱睇住嗱，我一撳 And over here. 一即刻熄晒停，即刻又熄晒，係咪好犀利啊？佢所以咧證明咧，第一安全，第二慳電，嗯哼，第三咧就係咧效率高，因為咧係即時嘅，所以你話啊，我炒嘢得唔得啊？咁個反應係即時嘅，快過煤氣，最低限度2倍3倍，係嘛？所以咧而家已經證明咗啦嚇，大家有冇問題？有冇乜問題啊？有乜問題問啊？係有有問題坐喺度慢慢問，係喺度享受下。係，你個問題係咩？而家咁新淨咁靚咧，你煮得多揩來揩去嗰個面啊，會唔會啞咗啊？唔係，就好簡單，因為佢嚇 Repeat back. they ask a question。佢問嘅問題咧就話，如果係用咗呢之後塊玻璃會唔會磨損咗？即係好核突、好肉酸，係嘛？會花咗呢個問題嚇。嗱呢個咧問題咧就係咧，通常咧我哋咧，因為呢度咧喺攞呢嚟煮嘢咧，最好咧就係咧唔好咧咁撞來撞去，即係咧做人咧溫柔啲咁多。你做嘢做屋企煮咧，冇人叫你成日一路做一路發脾氣噶嘛，係嘛？咁咧喺好，因為呢啲咧係一個好temper glass。嗯哼， temper glass 係好實淨嘅。總之咧，你抹嗰陣時候咧係攞啲濕布熱，佢仲熱噶嘛。你攞嚟抹一抹佢，你睇下嗱，好容易抹乾淨嘅。同埋咧，你唔好攞嘢刮佢咧。通常咧呢啲咧會好保存得好好，同埋好耐。嗱，我用因為咧電磁爐啦，我自己係一個資深用家，我用過10年啦。咁啊，基本上我個電磁爐咧係從來都唔會有啲花痕，因為我係正常放嘢落去煮啊，我冇攞刀啊或者鉸剪去界佢嘅話咧，呢塊玻璃咧係相當之襟用，所以唔需要擔心嘅。反而如果你用 gas 爐嘅話咧，嗰啲罅位啊，嗰啲要慢慢省啊，慢慢捽咧，可能蝕得仲多過呢塊玻璃嘅。咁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款嘅我呢個用咗1電磁爐年半，你睇下，用咗1年半，嗰個效果係嘛？冇事嘅喎，我用咗1年半喎。係嘛嗱，擘大隻眼嚟睇清楚嚇，睇唔睇到啊？咁啊，即係話咧，你咧總之咧，唔好話有心去刮花佢，係嘛？唔通我冇人叫你去攞，我特登攞啲嘢你去刮佢，冇事，因為呢啲係叫做 temper glass。temper glass 點譯法我都唔係好清楚。係一個應該係防爆防碎嘅嗰啲玻璃，防爆玻璃係啦。飛機嗰啲玻璃。係啊，好呢啲係特別嘅 ，OK。咁啦，而家今次咧就仲有一樣啦。我哋屋企咧喜歡炒嘢啊嘛。咁究竟有冇鑊氣啊？咁即刻寫俾你睇下嚇。嗱呢個咧同埋呢個咧，我可以咧同時炒2樣嘢嚇。同時炒一個嗱呢一個咧究竟咧得唔得啊？咁又試俾你睇下嚇。嗰個磁鐵去咗邊啊？嗰個 the magnet 哦 magnet 跌咗，興奮過頭。嗱呢個得唔得咧？咁呢個其實咧係個鋁煲嚟嘅喎，不黏底嘅鋁煲，你睇下嗱，即係話咧呢個又可以得，同時咧炒俾你哋睇下嚇。嗱，我有2樣嘢，田園小炒，合家歡，乜嘢有？又有木耳，又有咧淮山，新鮮淮山喎，又有蓮藕，係嘛？然後咧又有雞肉，係嘛？雞肉。然後醃咗個雞肉，咁第一件事咧，我攞些少油，嗱 ，let us turn on both。嗱，睇住嚇，有個好處咧就話咧，我做咗咁多咧，呢度我唔會覺得好熱嘅喎。作為廚師，唔會大汗揼細汗。我哋而家好幸運，我哋住喺個地方咧，啲天氣好好，乾得嚟，就算熱都好啦，好乾。但係咧喺香港啊，好多地方咧，嗱黑，我即刻咧。會變成嗱，我睇嗱，我放佢。如果你攞煤氣咧，有排都興唔熱。嗱，你而家睇下嗱，
我數10下 ，OK？ 我啱啱開咗啫，我數10下，我睇你睇下幾快，即係講鑊氣啦嚇。或者大家一齊嚟數10下，係啦，大家數10下，真係有咁嘅我鑊氣。哋啱啱咗，你數10下。2、 3、4、5、6、7、8、9、10。嗱，睇下些少油喺度嚇，唔好越健康飲食。我啲咁多油嘅啫，大概一茶羹油。咁啦，些少咧薑蓉蒜蓉嚇，睇下鑊氣夠唔夠嚇？聽唔聽到？聽唔聽到係嘛？喳喳聲啊！聽唔聽啊？呢個去收下音，聽唔聽到？喳喳聲你已經聽到。係啦，咁呢個咧又係一樣，又係喳喳聲。所以咧，你睇下啦，所以咧最緊要咧就話咧，然後跟住嚟咧睇到啲煙啦。炒嘢咧最緊要咧就係咧，你睇啦，我睇啦，睇啦，你睇聽唔聽到啊？幾快啊？反應幾快先？嗱，呢個合家歡嚇，即係咧乜嘢都有。睇唔睇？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啊！有冇聽唔聽到啊？你啊嘛，你話喂，究竟電磁爐有冇鑊氣啊？呢啲咪鑊氣咯。所謂鑊氣就話呢個鑊或嗰烹咧興得好熱，咁你一攞咧即刻嚟煎香佢，所以佢就鑊氣。OK， 你睇下，你睇嗱，我怎炒一炒，我仲可以拋鑊添。我仲可以拋鑊。我拋鑊咧有個好處咧，就話咧，我放翻落去，佢即刻又興啊嘛。所以唔係話喂拋唔拋到鑊，我如果咪拋俾你睇咯，係嘛？你聽。但其實廚師拋鑊嘅目的係咪令到啲食材可以稍微降下溫咧？同埋咧，仲有一樣咧，就等啲嘢咧混勻啲咁多，因為你有啲嘢喺個底嗰度，你要翻佢啊嘛。所以點解啲師傅翻？如果你屋企咧就唔使拋鑊嘅，你屋企咧就咁樣個，你攞兩個呢啲咁啊，咁啊拋鑊咯，係嘛？你咁咪得。炒炒佢。係嘛？如果你乜兜佢咪得咯，嚇咁啊呢度兜佢咯，係嘛？嚟啦，係咪好快啊？係嘛？好快啊！你睇下。我已經見到煎到好金黃色嗰部分出嚟啦，係啦。嗱，我哋可以有個 close up。嗱，你睇下，嗱，你個 close up，你睇下金黃色，你話有冇鑊氣先？大家話有冇鑊氣？聞唔聞得到啊？聞到香味啦，已經。係咪好香啊？嗱，咁跟住嚟咧，我哋咧就落啲田園小炒落去。嗱，蓮藕，啊！馬蹄，你睇我咧真係俾你食過，唔係開玩笑喎，係嘛？有口福啦，現場觀眾今日。大家有口福喎，嗱，同埋咧，我有啲咧細細哋嘅雞髀菇仔啊，係嘛？誒，放埋落去唔緊要啊，因為大家都要欣賞，大家都要試下，大家都要食下。啊，已經聞到好香嘅嗰啲味道。好香啊！你聽唔聽到嗰啲啊？爆炒嗰啲聲音啊，噼里啪啦嗰啲聲。噼里啪啦噶，你話唔夠，我夠試嚟嚇，俾你哋睇下。你問下有冇鑊氣？係咪嗰啲鑊氣？你睇下，你睇下，睇唔睇到啲顏色啊？睇唔睇到啲顏色啊？係嘛？係咪爆得好犀利啊？咁你話呢個電磁爐？呢個電磁爐啊，俾你睇一睇，睇唔睇到？哎呀，睇到，咁咩咧？好快手嗱，我放翻喺度，又嚟過嗱，即時喎，你睇嗱，嗱我再俾你睇下嚇，我咧用些少佢同上湯啲上湯俾我，係啦嗱，睇下嗱，因為咧。我咧好少油，你睇下白白聲嘅燒炮仗啊！係啊，哇！你睇下沙喳聲啊！呢度又係咧，喳喳聲啊！嗱，而家係咪證明咗俾你哋鬥氣嚇？你煤氣冇咁快。
你睇下，你睇我同時可以炒兩樣嘢嘅，一放翻落去即刻還原。哇！係咪好犀利啊？係啊，好香，好香，好香！唉，哇！唔係你興奮啊，我都好興奮啊！幾香啊！咁同埋然後呢就算係小朋友行到旁邊都唔會有熱嘅好啦喎，爆得咁同埋你睇下啦鑊，你睇你睇下，咁樣安全啊嘛，啱唔啱啊？咁你跟之後咧，而家咧，我咧就加啲調味。調味料，調味料哦，啊，嘣聲，你睇下，唔係開玩笑。喺屋企咧，呢個咧合家歡，乜嘢都放晒喺度嚇。你睇下，即刻咧嗱，我哋要你哋試菜喎。你哋睇到流晒口水，我相信現場觀眾已經等唔切試菜啦，係嘛？係咪口罩都除埋，準備試菜啦。完。Well，你睇下，嗱，我哋一陣間睇到啦，彈出嚟好似整邋遢咗，咁究竟點樣清潔咧？又可以即場清潔翻噶喎，係咪啊？有時好容易清嘅。然後咧就係熄咗佢，即刻熄咗。OK。即刻熄咗。嗱，聽住嚇，聽住嚇，我熄咗咯喎，冇晒聲啦，啱唔啱啊？你睇下幾乾淨，幾容易，一抹就一擰翻晒啦抹即。刻擰晒。嗱，我熄咗啦嘛 ，Let's turn it on again。嗱，聽住嚇，聽住嚇。 All the way? Yep。 All the way. 嗱，聽住嚇，啱啱開咗，你數1、2、3，1、2、3。 3，有翻聲。所以咧講鑊氣，你唔使問啊，鑊氣就喺呢度。嗱，你聞到啲鑊氣咧，嗱，好多人觀眾咧喺度，好啦，我嗱聽住嚇，喳喳聲，閂咗佢，即刻靜晒。即刻靜晒。所以咧呢啲叫做節省能源，嗯，唔會浪費。嗱，你睇下嗱，我今日炒呢啲嘢咧，你睇下幾香，係嘛？金黃色嘅。金黃色嘅，你睇下嗱，係嘛？金黃色嘅啦，嗱，你睇睇金黃色，睇唔睇到啊？啊，啲燈光咧有啲咁多啊，我哋要啊，係嘛？你睇幾香，聞下，深呼吸，深呼吸，索下啲香味。深呼吸。嗱，而家咧今日已經證明咗咯喎，嗯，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將呢啲咧分俾大家試下嘅。分俾大家試下。係啦，咁喺分俾大家試下過程當中咧，其實咧仲有啲數據咧係要俾大家知道㗎。係嘛？咁我哋知道咧，燃氣爐嘅情況下啦，佢有不完全燃燒啦，同埋有污染物嘅呢種情況啦。咁咧有數據顯示嘅話，如果你屋企用嘅係燃氣爐咧，你屋企嘅小朋友嗱，好似咁細嘅小朋友咧，會多出42%到41%嘅機會咧，係患上哮喘同埋呼吸系統嘅疾病。因為我哋知道啦，嗰啲甲烷啊、有毒氣體啊、唔完全燃燒嘅物體咧，係會喺你嘅室內，你又關住窗，又關住門。咁而家又好興一啲嘅開放式廚房啊，咁樣咧，係會喺你嘅成個室內咧係堆積，甚至咧有時候咧係污染嘅程度係嚴重過一啲最污染城市嘅室外標準㗎。咁所以咧，電磁爐咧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啦，因為電磁爐咧佢唔存在一個明火煮食，咁啊，但係唔存在明火煮食，依然會有鑊氣啊，依然有煮到好香嘅氣味出嚟啊，同埋咁高效率，大家咧係不妨可以考慮下咧，將你屋企嘅燃氣爐咧係轉換呢個電磁爐嘅。咁另外啦，啱先啦，我哋嘅呢個嘅溫委員都提到啦，如果你而家咧將呢個電磁爐轉換成功嘅情況下咧，係有機會獲得750蚊嘅現金回饋，相當於咧係免費幫你升級咗你屋企嘅廚具嘅。咁具體嘅申請方式係點樣嘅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喺我哋殷師傅準備下一道菜紅紅火火之前咧，先同大家介紹下。咁啊係點樣嘅？呢個係我哋嘅 Bayram 嘅回饋計劃嚟嘅。大家咧只要咧係準備幾樣嘢，就係你改造之前而家燃氣爐嘅嗰啲相，改造成功之後，比如話電磁爐嘅相，同埋你加蓋咗你嘅煤氣管道嘅相，
同埋一切嘅收據啊、發票啊等等，然後咧就登錄到我哋嘅網站進行申請就可以噶啦。網址咧就係 bayren.org， 就係 BAYREN.org。咁好多老人家就話，其實我唔識上網喎，我都唔明嘅，點解你點樣申請嗰啲？唔緊要，我哋咧仲有熱線嘅，呢個熱線號碼咧就係866-878-6008，866-878-6008，我哋提供7種語言㗎，因為有好多人可能我唔識英文啊，點填表啊，唔緊要，我哋有專人去幫你教你點樣一步一步去做，同埋呢個申請過程當中，你最好咧就先打電話俾我哋諮詢翻個申請嘅過程同埋步驟，我哋會有專人教你第一步，你需要去影相，第二步你需要去買乜嘢，咁佢會教你嘅，提供7種語言啦，包括呢個廣東話啦。同埋國語嘅，所以咧，就算你唔識英文或者你唔識講某一種語言咧，都有一種語言咧係適合你嘅。咁大家咧不妨可以考慮下。咁啊記得啦，個網址咧就係 bayren.org 或者電話號碼咧係866-878-6008。咁如果你話你想讓屋企啲後生幫你去申請啊，或者我平時啊唔方便上網啊，或者我可唔可以發個郵件去問啊，咁樣都得嘅。我哋咧就係會有個電郵地址，電郵地址咧就係 advisor@bayren.org，advisor@bayren.org， 同時咧都可以申請呢個現金回饋計劃，可以高達750蚊。我哋計過條數下，如果你申請呢個現金回饋計劃，同你升級你嘅呢個屋企嘅燃氣爐，你買屋企嘅燃氣爐嘅爐具等等嘅情況下話咧，其實有時候個費用咧係電磁爐仲平嘅，而且我哋有現金回饋，相當於係唔使錢就可以升級到呢個電磁爐，咁啊所以有幾得啦，一個咧就係健康方面可以顧及得到啦，第二個你又可以慳錢啦，而喺呢個煤氣帳單方面咧，同樣會有節省。如果係所有嘅節能項目，比如我哋 Bayren 有好多唔同嘅節能項目，你都申請咗嘅話咧，其實你嘅每月嘅帳單可以慳到30%到40%，即係差唔多1/3嘅帳單嘅費用係可以降咗落嚟嘅，即係一舉4得，所以大家咧不妨可以考慮下啦。咁啊，而家咧我哋恩大廚亦都分咗啲菜俾大家試下，究竟有冇鑊氣先。一陣我嚟問下嚇，我哋問下現場觀眾食到之後覺得有冇鑊氣呢樣嘢。咁現場咧，我哋仲有好多嘅呢個嘅禮品派送啦，嗱有紅包。咁我哋嘅恩大廚今日不如就化身下財神啦，嚟逐個問下佢哋試咗有冇鑊氣。係啦。回答嘅話咧，我哋咧係有呢個紅包送嘅，仲有親筆簽名相係嘛？係啊，親筆簽名相。係。咁啊，而家咧恩大廚咧就會準備下一道餸啦。下一道餸叫咩名啊？嗱，呢個咧紅紅火火，因為咧好多人屋企咧我最近咧會做一個咧菜咧就咧教人點炸煎堆啊！炸煎堆呢個控制個火候好緊要啊！你開頭炸嗰陣時咧唔可以用猛火，要用慢些少個火，等佢慢慢咧升上嗰陣時候咧，然後先開猛火，同埋咧一路咁唔同咁碌佢，因為佢入邊有空氣啊嘛，要碌下佢係嘛？咁咧嗱，跟住嚟咧，我哋做咩咧？問你哋啦。嗱，我啱啱炒完嘢，你係睇下幾乾淨？抹乾淨咗啦。一下就抹乾淨。如果你係煤氣咧，麻煩啊！慢慢捽，慢慢又要拎開佢，又要抹下邊，又要抹上邊，係嘛？而家咧好簡單，係嘛？所以咧喺家庭嚟講，我喺廚師嘅角度，喺屋企家庭煮嘢嘅角度嚟去講。呢個電磁爐係嘛？咁好處喺邊度？係咪有鑊氣？係嘛？所有呢啲咁嘅嘢全部都咩啊？嗱，其實我哋平時啦炸嘢就最嗰啲油咧會彈晒出嚟噶嘛。一陣間我哋炸完之後咧，睇下呢個爐具嘅清潔方面會唔會亦都好麻煩？咁而家呢個時間咧，我相信好多人都試食咗啦。咁我嚟恩大廚嚟做下財神嚟派下利是。我哋嚟問下係啦，問下小朋友好唔好食先啊？係啦。小朋友你覺得好唔好食啊？好唔好食？好食，哇！好食啊！講埋廣東話好緊要啊！係。好唔好食啊？好唔好食啊？好唔好食啊？好食哇！即刻好你啊嘛！新年好，新年好，係嘅。新年好，新年好，係咪好乾淨？同埋咧，我哋咧要多謝我哋呢個姐妹。係呢個好積極嘅姐妹。今日咧多謝你，就因為咧同我哋咧去見證下，係咪真係咁快？係嘛？真係咁快？乜我講冇用噶嘛？你睇得到噶嘛？係嘛？嗱，咁因為你都贊成我講嘅嘢，你又有紅包，最緊要贊成啊！咁跟住嚟咧，我哋咧就咧炸嘢俾你睇下嚇。炸嘢最緊要咧火候要控制。咁我哋咧會喺度碟塊。嗱，睇住啦嗱，我喺嗰度，我睇下話俾你聽，我幾快我可以興熱佢 ，OK？
然後咧我炸咩咧？我炸蓮藕餅，因為點解咧？炸蓮藕呢有陣時咧，你係啦 high medium high is fine。我哋咧仲咧中大火嘅啫，唔係要最大火添啊。咁咧我炸嗰陣時候咧，即係都唔需要用到最勁嗰一唔需要用最勁。啊，即係所以咧，你控制啦嘛。有個好處就話咧，你攞隻手咁我嚟拱一拱，得㗎啦。嗱，而家我要俾你哋睇得到，因為我唔想俾你睇到後邊唔好睇，所以我特登咁擺法。其實咧，你煮嘢嗰陣時喺呢度噶嘛，喺呢度咁樣控制噶嘛，唔係好似我咁離譜喺度咁樣噶嘛，係嘛？所以咧冇問題嘅。OK， 咁跟住咧嗱，我啱佢啫。而家咧係中大火，而家咧就6至7嘅，最大咧可以由1至到9，9係最大嘅。但係咧，我炸嘢咧，我開頭咧，如果係太猛火咧，起煙噶嘛，嗰啲油咧會即係一下子燶咗又未熟。燶咗冇，所以咧我而家咧用大概6度就得啦。OK。咁喺呢個油熱嘅過程當中咧，我哋嚟回答下咧，就係有觀眾提問啦。觀眾就提問到咧，就話電磁爐一聽就肯定有電磁輻射啦，一聽到輻射係咪就好危險啊？有咩基因變異啊？又對身體唔好啊？又生癌等等。咁我想話俾大家知嘅話咧，其實咧電磁輻射呢樣嘢咧喺所有嘅家電入邊都有嘅，只要係插電嘅家電入邊咧都會有電磁輻射，無論係電磁爐、微波爐。反而咧，電磁爐同微波爐嘅電磁輻射咧，仲冇一啲剃鬚刀啊，或者係吹風，即係我哋吹頭髮嘅吹風機咁高，係有研究係咁樣發現嘅。所以咧，另外咧要同大家講講就係咧，喺呢個美國市面上合規渠道出售嘅所有產品，其實都係符合國家認證嘅要求嘅標準嘅要求，所以大家咧唔需要太擔心咧呢個電磁輻射嘅問題會對自己身體造成咩影響。再加上你煮餸嘅時候咧，只係1個2個鐘頭喺個電磁爐前邊，你唔係10幾台電磁爐圍住你嚟煮咁樣，所以咧係可以基本上忽略不計。咁啊，大家咧可以盡可能安心，因為相較於呢個所謂咁微量嘅電磁輻射咧，我哋喺呢個嘅燃氣爐燃燒未完全產生嘅毒氣咧，對身體嘅危害咧係更加多。就係點解而家有咁多人會有呢個呼吸系統嘅疾病啊，會有肺部嘅問題，就係同好大程度上咧係你家居你嘅呢個飲食或者係烹飪嘅方式咧係有關嘅。咁啊講咗咁耐啦，個油溫熱成點咧？嗱，而家咧我開到5、6嘅啫，但係咧已經咧好熱啦，即係話炸嘢啦。你炸嘅時候咧最緊要咧第一件事咧就話咧你咁樣點樣知道佢啲油溫夠唔夠？好多時候我哋都唔知嘅。你睇到下邊咧係喐緊嘅，你睇下。你睇係咪喐緊啊？唔喐啊？聽到啦？你喺呢度企喺呢度，你企喺呢度睇，係咪喐緊啊？你睇唔到啊？係嘛？睇到嘛？咁咧，你想試咧，好簡單嘅啫。你攞一滴落去，嗱，睇唔到啊？睇到。係嘛 ？OK， 係嘛？嗱，我滴一滴，我俾你睇下，係嘛？嗱，你睇啦，即刻，你睇下，即刻上嚟，係咪有 bubble？所以咧，你就咁上，咁就得咯。咁然後咧，我就炸啦，睇住啊嗱，我哋咧就炸，因為點解咧？炸漿呢個炸漿我做嘅炸漿，你睇下，嗱呢個炸漿，你睇下嗱，你睇下，即刻啊，你睇下，係咪即刻啊？你睇下，所以咧，你炸嘢又好，我而家已經做咗爆炒啦，炸嘢最好咧就唔好成日食啦，除非係特別嘅時候，你先想食。你咧幾快手？時大節啊，新春佳節即刻就浮上嚟咧，好犀利嘅。我而家咧係用5、6嘅啫喎，唔係用8、9喎。你睇下。可以睇下，你睇到呢度。你睇到我5、6嘅啫，即係我唔開到最猛火。To hear the level。我而家做咧 medium high，唔係我哋而家嗱，我而家再開 high 嚇嗱 ，let's turn it to high。我而家話俾你聽咧，我而家咧。即刻咧，話俾你即刻變成高溫，睇下你快幾多嚇？我俾你睇下。嗱，而家咧係開到高，我頭先咧就開中溫嘅啫，唔開高溫嘅，因為咧我想話俾你聽咧，佢興得幾快 ，OK？ 嗱，你睇下嗱，你睇下，已經開始嗱，你而家開始成型啦。嗱，開始成型，咁咧開始有金黃色啦。嗱，同埋咧唔單止咧，我咧可以咧炸呢個，我仲有咧呢啲細細地嘅雞髀菇仔啊，係嘛？所以咧嗱，你知啦，去到
日本餐館咧，佢炸冬菇啊，炸蘑菇啊，蘑菇啊，蘑菇天婦羅啊，天婦羅啊咁噶嘛，你睇下啦，你睇下，你睇幾緊要？嗱，金黃色嘅，一放佢即刻就浮出嚟，所以你睇到咧，炸嘢又好，我已經證明咗咧，炸嘢同埋炒嘢爆火，所以咧絕對咧鑊氣嘅問題就冇咗啦，冇解決咗啦，啱唔啱啊？所以中國人最喜歡爆炒啊嘛，炒嘢啊嘛，炒嘢最多嘅機會啊嘛。嗱，你睇下啦，我即刻咧已經咧可以攞出嚟啦，你睇下，我攞出嚟，即刻睇俾你睇下嚇。嗱，所以咧就係電磁爐冇鑊氣呢個留言咧，就已經破解咗啦。電磁爐一樣都可以製作得有鑊氣嘅食物嘅。我俾你睇下嚇，唔係開玩笑嚇。我俾你睇下，金黃色點金黃色法？係可以對住鏡頭睇下金黃色。金黃色嘅，嚇，look at that。嗱，唔係開玩笑嚇，我咧繼續炒，繼續炸。我即係證明俾你哋啦，大家睇下，睇。係可以睇下，係咪真係炸到葱脆脆金黃色？係咪好有年味？過年嘅氣氛。所以咧，係有陣時啲嘢咧，你明白？我口講無憑，啱唔啱啊？大家睇到啦嘛，而家耳濡目睹啊，perfect 啊！而家咧我都仲唔係開到最猛喎，你咁先好嘢喎，係嘛？嗱，睇下嗱，你又 close up 睇到咯喎，你睇下，你睇下，所有呢啲嘢都係，你睇下。最緊要咧就話作為廚師咧，我咧容易去清理、去清洗。嗱，逢係炸嘢最緊要咧就係咧，炸嘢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容易炸窿嘛。咁電磁爐喺控制呢個炸得窿唔窿方面係咪更容易咧？你睇下，唔係開玩笑啦！我炸嘢又做咗俾你睇啦，嚇！炸嘢最緊要咧就係咧控制個火候。我俾你睇下嚇，睇下係咪幾靚？你睇下幾靚？大家望，呢個就係蘑菇啦。炸蘑菇嘅雞髀菇仔，聞都已經聞到香味。咁咧，而且啱擺落去咧，就唔係好長時間就已經炸成功咗啦。好靚。嗱，而家咧，我哋咧有個新碟喺度，我咧炸完呢度，整完之後呢度咧，我咧叫我哋嘅美食大師阿 Lorraine 咧，幫我哋咧擺得靚靚地，整個擺盤係啦，整個擺盤。我哋咧有兩樣嘢喺度，有蘑菇，有咩嗱？大家睇下啦，而家仲好熱嘅，我一閂咗佢，即刻。但係再繼續呢度。熱唔熱？係啦，嗱，或者我再請阿靚姨嚟試下摸下。仍然係啊，你唔好掂到呢度得啦。總之呢一度咧係冇唔熱嘅，係暖地嘅啫，係唔熱嘅，係嘛？呢度一樣，係嘛？所以咧，所謂熱咧就因為呢度嘅熱反射落去呢度嘅啫，唔係因為呢度熱而係反射。所以你要放100蚊紙。我冇100蚊，所以我1蚊嘅啫。我放1蚊喺度，如果100蚊，我俾你睇下，100蚊都唔使嘅，冇冒險嘅，冇絕對冇問題嘅嚇。咁你睇下嗱，拎起佢，係啦，清理問題啦都。清理，你睇下嗱，誒，我即刻又話俾你聽，幾快手，抹下佢先。哇，係又試掂晒啦，又掂晒。乾淨晒。嗱，而家話咁快，其實咧就係10零20分鐘左右嘅時間咧，就已經有2道菜出咗嚟啦。咁啊，跟住落嚟嘅話咧，就會有第3道喎。蒸魚啊，OK 啊，最緊要講蒸魚噶嘛，係嘛？蒸魚咧最緊要咧用大火嚇，唔好用小火，用大火。嗱，嗰條魚喺度 ，OK，嗰條魚咧，我咁樣擺法。
有咩講究嘅咧？要咁樣擺？嗱，咁擺法咧，佢有個好處咧點咧？嗰啲蒸氣咧，同埋喺屋企咧，有兩塊筷子放喺下邊，但嗰啲蒸氣咧喺下邊都有循環啊嘛，係嘛？我而家呢個筷子咧，走咗佬啊！走咗佬。哦，呢度有，呢度我攞呢個，攞呢個。OK，do they have chopstick？點解咧？嗱，同埋咧，放些少薑，係啦，係呢度嘅。放些少薑啊！我就唔好如果你喜歡咧，放些少果皮 ，OK 果皮有咩作用咧？果皮咧劈聲啊嘛，劈聲香哦，味啊嘛，陳皮啊，唔係果皮，陳皮啊 ，OK 嗱，睇下嗱，我而家咧 ，let's turn it to perfect， you first，OK，let us turn it up high， 係嗱，你睇下嗱，我咁多水喺度 ，OK，再睇一睇幾多水，你睇幾多水，我即刻開俾你睇下啦，你哋數，然後咧有筷子喺度，走佬嘅筷子終於翻嚟啦。筷子喺度，攞翻嚟，係攞開呢個。OK，咁係咁多啦。我點解咁咧？你咁樣蒸出嚟魚咧，第一咧效率高，因為咧你如果就咁擺平咧，佢上邊咧係煮得熟快熟過下邊噶嘛。我咁擺咧，啲蒸氣咧係咁樣落去嘅，一齊做乜混巡咯，咪快咯。即係更加立體。係有立體感，同埋咧條魚咁樣整咧就好睇好多。上菜嗰陣時又好睇好多嘛。生猛嗰啲啊嘛，睇落去。係啦，游緊水嘅魚啊嘛，係嘛？嗱，你而家咧，我哋而家咧，turn it on high，turn it on high，right？ 嗱，你哋數下吓。我哋已經喺度試食緊，啱先炸啲，好唔好食啊？可唔可以話俾你好唔好食？好食係啦，咁又快脆又好食又乾手淨腳，唔使好似一到過年咧炸嘢，好似搞到成個廚房打仗咁，係咪咧？我咧叫你哋數，嗱，我咁開咗啦吓，我哋叫你一數15至20下啦吓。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開鏡！哇！已經有蒸氣啦，已經有水蒸氣。呢個好多水嘅咯喎，唔係開玩笑喎。啱你成6杯至8杯水。好多水，基本上半鑊啦已經去到。你睇，所以咧，你火候嘅控制可以隨時校。你咧煤氣咧，你控制唔得咁好。佢咧真係咧1、2、3、4有睇得到嘅，係嘛？你睇而家都咁，然後咧，我咧就去蒸。咁蒸嗰陣時候咧，唔會蒸好耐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夠晒猛火啊嘛。OK，嗱，而家啲蒸氣得喎，而家開始滾咯。逢係蒸魚咧，啲水滾，然後先可以計數，唔好話啲未滾就懟落去。好緊要喎。即係都有個竅門喺度。係啦，個竅門就話咧，咁你然後先可以計得到佢究竟要蒸幾耐啊嘛。因為咧，譬如話我舉個例，如果你普通嘅電爐或者普通嘅煤氣爐咧，係唔係好猛嘅咋 ？OK，嗱，你睇下嗱。你睇下，咁樣咧，然後咧，啲猛咗火啦，我哋咧就蒸啦。OK，然後咧，你記唔記得咧？我哋有啲熱油噶嘛，我哋興住啲熱油噶嘛。係。我哋有熱油，要讚一讚有薑葱，係嘛？咁然後咧，我哋仲有些少啲味道喺度。咁咧，嗱，我哋咧興翻熱佢。This one we can just do a 3. 嗱，趁住呢個時間咧，就想同大家，如果現場觀眾咧係有問題，關於電磁爐嘅使用方式啊、烹飪方式啊，或者關於我哋嘅現金回饋計劃係有問題嘅話咧，可以舉手提問。咁如果喺網上觀看嘅朋友咧，你係對呢方面有問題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留言，我哋咧可以係現場解答翻俾你哋嘅。
仲有一樣嘢，仲有問題，有問題。係針。逢係啲陳皮咧，如果你買啲靚嘅陳皮咧，佢嗰個囊咧已經同你刮咗噶啦。啲平嘅陳皮咧，你浸咗之後咧，你攞把刀咧喺度咧刮咗嗰啲囊囊出嚟咧，因為嗰啲囊苦啊，唔香嘅。個香咧係嗰個皮香，唔係入邊嗰啲囊香。所以咧，你攞把刀咧刮咗佢 ，OK， 然後先用，然後咧就切絲咁滲上去，咁咧蒸出嚟嗰啲魚咧有一種陳皮嗰種香味，係啦。No， 就 don't worry。我哋而家咧係用大火嚟蒸 ，OK， 即係話咧，而家咧我哋又做咗爆炒啦，又做咗炸啦，所有爆炒咧就係講鑊氣，係啦。啲人最關心就鑊氣。第二個你關心咧就話，譬如我用啲咩沙煲罌罉，用啲咩咧，然後先做得就係咧磁鐵啦，磁鐵。用個磁鐵就可以咧顯示到嗰個煲或者嗰個罉咧，究竟適唔適呢個電磁爐，適唔適合電磁爐所用嘅？你睇下，係咪好犀利啊？效率的確快好多喎，快好多啊！嗯，但係咧呢啲人咧，我以前咧喺國內做表演嗰陣時候咧，好多師傅咧唔信我講，喂，得唔得㗎？我聽唔到、睇唔到啲火㗎嘛，同埋聽唔到喳喳聲㗎嘛，佢就覺得哇一定冇鑊氣。不過試過之後啦，哇！而家你知唔知啊？喺國內譬如話白雲賓館。花園酒店，或者係交易會中國大酒店5星級5星級嗰啲中國啲廚房咧，而家咧全部用呢啲嗱，我俾你睇下嚇。而家啲爐頭咧，嗰啲炒鑊咧，佢哋咁嘅，唔係平嘅，佢有一個咁嘅個弧形嘅，佢放個鑊喺度嘅喎，睇唔睇到啊？係嘛？咁所以咧，而家而家咧電磁爐咧係好先進。好好嘅，你睇下你係咪幾猛火，係嘛？我哋咧，如果覺得猛咗啲喎，咁我哋拉翻佢落去，拉翻去6或者8，你即刻睇得到個分別㗎啦。個水蒸氣就細咗啦。嗱，我再舉例，即刻俾你再睇下啦。我拉翻上去，1、2、3。水蒸氣即刻佢擺翻晒。佢點解人個啲師傅話咧控制火候？呢個就叫做控制火候啦。煤氣控制唔到咁樣嘅。即係以前其實要靠人手或者經驗，而家其實電磁爐就可以幫你做到啦。係啦，佢好 intelligent。而家咧有個好處咧就話咧，嗱你睇，即刻我蒸咁上下咧，我差唔多得噶咯喎，幾快，幾猛火。同埋仲有一樣嘢個好處咧，就話咧，如果你屋企有個爐頭，你想換呢個咧，好簡單咧，就咁晾上去嘅啫嘛，佢咁薄嘅啫。就好似啱先示範打邊爐嗰個咁，好細，係咁薄嘅啫嘛。係嗰我俾你睇嗰個。佢就係咁薄嘅啫喎，咁變咗咧換咧就好方便換嘅喎。你幾薄？係嘛？唔使，因為呢個有焗爐啊嘛。呢個係連埋一 set 嘅，咁其實我哋嘅回饋計劃入邊咧就冇限定你係咪一定要換呢隻款嘅，咁啊要求你係升級做電磁爐，同埋唔再用煤氣爐，咁就 OK 噶啦。咁你想攞到個750蚊就話我係咪要買好貴嘅呢個嘅設施啊設備啊？係唔需要噶，喺市面上合規渠道購買嘅電磁爐就得，但係一定咧就要跟足 Baywan 嘅步驟去申請，先至可以確保咧你可以攞到所有嘅回饋嘅。咁本來嗰啲 gas 嗰啲咪要拆走啊？你係需要加蓋你個煤氣管道，加蓋煤氣管道嘅意思咧，相當於你要將你嘅喺嗰個廚房入邊嘅嗰條煤氣管道咧，就係封閉佢，就係咁簡單嘅啫。係啦，你可以唔拆，但係你就要將個煤氣管道封閉咗佢，跟住你擺喺上邊，咁啊照用都得嘅。或者你就將你嘅煤氣爐，你覺得壓定，你可以移走。咁如果佢係平面嘅，或者係唔會好壓定嘅，你就照用翻。但係一定咧係要加蓋翻個煤氣管道，即係話要 lock 咗你個煤氣管道。咁呢啲咧都要影相為憑證。咁好似過程咧或者步驟，如果你唔係好清楚嘅話咧，就係打翻我哋嘅熱線電話866-878-6008去諮詢。咁我哋會有能源顧問話俾你聽，第一步點做。第二步點做同埋第三步點做嘅，咁如果你唔方便打電話嘅話咧，亦都可以直接上網啦。上網入邊咧亦都有一個具體嘅詳情，網址咧亦都係 bayren.org， 即係 BAYREN.org， 又或者可以發電郵咧就係 advisor@bayren.org 嘅。
請問係咪有唔同嘅 size 啊？係有唔同嘅 size，係冇限定你要申請邊一種嘅，或者一定係要換邊一種嘅電磁爐。我哋係淨係想話你唔好再使用燃氣爐，可以咧達到呢個節能環保啦，又更加健康嘅目的。咁我哋係冇限定你話啊，我一定要用呢隻先得嘅，或者用嗰隻先得嘅。咁啊詳情嘅話咧，你可以打翻個電話啦，或者去我哋嘅網站上邊咧睇翻個具體嘅步驟。但係就唔係限定你一定要用咁大規模嘅一個設備嘅。所以就點解有時候佢升級完咗之後咧，比煤氣爐咧可能仲平之餘，我哋仲要俾翻錢你添，相當於係免費升級嘅。大匙羹。係，請講。这个大的炉子的那个 BTU 有多少？就是对功率最大的。这个 BTU 呢，你看看这个 BTU 的，因为它这个能源的不浪费。那个煤气炉的 BTU 就是很大，但是呢浪费很多能源。这个 BTU 基本上比那个传统的煤气炉做出来的个效率最少不但是省电，还有呢效率更高，是吗？其實如果係我哋呢個現金回饋計劃，其實你不需要去講究說你要買一個多大的多少，根據你家庭的實際情況，你想買哪種都行。我們不是賣爐具，我們只是想提供一個現金回饋計劃，告訴大家說，其實你升級完了之後，政府還是有補貼的，這是一個政府資助的一個項目，並不是說你一定要買哪個爐具，我們不賣爐具，我們只是告訴你升級完了，符合我們節能要求的話，加州政府是有補貼給到你的，可以高達750塊。对，即時啊，即時就是馬上就改變，因為你剛才都會看到，對，剛才在做菜的時候會明顯的看到，就如果它關了，就馬上停掉，就沒有那個水蒸氣了，開了就馬上水蒸氣就來了。看我剛剛蒸了幾分鐘，你看，這幾分鐘，這個鍋氣很足啊，是啊，很足，幾分鐘。嗱，現在你看看，我現在呢將這個放在這裡哈，你睇佢跟住嚟啦，我哋咧就審啲上去。OK，什麼上去？而且看的那個剛才肌肉非常軟。對，基本上我們的那個節能效率是能節省30%，也就是說呢，時間上面大概可以節省了大概1/3左右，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聽住吓，聽住吓，我咧興啲油，你睇下，係咪好犀利啊？你睇下嗱，咁跟住嚟咧，我咧啲豉油，啲蒸魚豉油，啊，搞掂晒。好，掌聲。你睇下，所以咧啊，仲有樣好嘢喎，呢度唔熱嘅喎，係嘛？嗱，你睇下嗱，你睇下，係。嗱，然後咧呢度咧唔熱嘅喎，嗱，睇下嗱，呢個咧就係省能源，沒有浪費啊！所以你俾你睇，我俾你睇，整得幾靚，可以幾分鐘搞掂，你睇下。同埋大家睇嘅過程當中咧，再同大家強調下，我哋咧而家係宣傳一個咧，就係政府資助嘅節能環保項目，就係電磁爐嘅升級。我哋唔係賣爐具，唔係 sell 產品，所以咧就唔需要去顧慮。咁你係升級到咩程度嘅電磁爐，或者揀咩款式嘅情況下咧，係根據你屋企嘅實際情況而定，係唔需要話一定嘅買邊個牌子或者邊個品牌，係咪一定要邊個，係唔需要㗎。大家可以放心，我哋唔係 sell 產品，唔係賣爐具，只係想同大家提倡翻一個新嘅節能環保嘅生活方式嘅啫。係唔使過去嘅。係。OK。係。呢個係用電嘅，電磁爐係用電嘅，係。用電嘅，但係佢相當於傳統嘅電爐嚟講，因為傳統嘅電爐係通過發熱電阻發熱絲發熱嘅，所以佢依然都會有能源流失。而通過電池發熱嘅話，佢係即開即關，即開即關，佢係唔會有呢個能源嘅流失。就係點解我哋會推薦大家使用電磁爐嘅原因，因為佢係更節省能源嘅。係。一般來說，如果你是在美國境內的話，基本上都是110伏。
對，就是普通家電。那你的這個電磁爐，其實你要買的款式有很多，有小的，有大的。我們沒有限定，這個回饋計劃只是根據您投入了多少，用您的發票還有收據去做一個 rebate 回饋，所以沒有限定你說你買哪款，但是你一定要按照那個申請步驟，而且必須要加蓋的你原來的那個煤氣管道，就證明你說你不會再用這個煤氣管道了，你現在是用這個電磁爐了。那所以我們就可以給到你這個現金回饋。就沒有限定你說一定要買哪個牌子哪個廠商的，沒有，這個取決於你個人家庭環境，喜歡哪個款式的都可以。我們不是在賣這個產品，我們只是想向大家去宣傳一個節能環保的一個項目。買咗個供應商會唔會幫我哋去安裝？電磁爐基本上咧，好似嗰啲咁細嘅電磁爐，佢係唔需要點樣安裝㗎，你買咗就插電就可以即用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咁大型嗰啲嘅話，當然就係要請翻，即係一般嚟講，如果你係有廚具銷售嘅地方咧，好似電冰箱咁，佢都包安裝嘅。咁但係另外咧，如果你係要加蓋你嘅煤氣管道嘅話咧，就要專業嘅工程人員咧幫你封咗嗰個喺廚房入邊嘅煤氣管道，咁嗰個係需要嘅。咁如果你想揾呢個專業嘅工程人員咧，你就聯繫翻我哋 Bayran， 要喺我哋 Bayran 註冊嘅工程人員咧，先至可以參加呢個項目嘅。即係證明係佢合資格。佢冇話保用幾耐，睇翻你嘅產品，唔同嘅產品佢有唔同嘅呢個要求啦。咁我哋呢個項目咧，最主要就係如果你升級咗之後，係可以相當於俾翻錢你，因為你改造咗、升級咗，咁啊參與咗呢個節能嘅項目，我哋係俾翻錢你。咁但係你個設備啊，各方面嘅點樣運營啊，或者你點樣維護啊，嗰方面咧就係你要同你買嘅嗰個廠商去傾啦。即係睇翻佢啲具體嘅要係啦，廠家嗰個商品去傾啦，咁就我哋就唔會去限制你話啊，我一定要買邊隻，係咪？我一定要揀翻個廠商，我哋冇咁嘅限制，即係你中意邊隻就邊隻，或者你屋企適合大啊大、細啊細咁樣都得嘅。唔係，係成個灣區，因為 Bayran 啱先同大家介紹咗咧，係三藩市灣區9個縣嘅一個聯盟，咁所以咧呢個項目嘅話係適合於三藩市灣區，即係我哋所謂嘅 Bay Area 9個縣嘅民眾都可以申請嘅。9 different counties 係啦 in the Bay Area 都得9個縣，係啦9個縣，佢唔係9個市，係9個縣，即係我哋所謂嘅 Bay Area 係啦 Bay Area 一個呢個節能回饋項目嚟嘅。而除咗電磁爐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其他嘅回饋項目，包括你升級你嘅熱水器到電熱水器啦，或者你升級你嘅 heater， 即係我哋所謂嘅暖氣啦，或者你升級你嘅冷氣啦，好似我哋南灣有啲民眾係會用冷氣機啊、空調啊，你升級呢啲，或者你係加固你嘅外牆保暖啊、室內保暖啊、咩其他嘅通風管道加蓋等等，係一啲所有嘅節能項目嘅話咧，我哋都係有回饋，包括你改咗一步，比如話從用呢個燃氣嘅乾衣機換成我哋嘅電乾衣機，咁其實都係符合資格參加嘅喎。咁你到時可以又上翻我哋嘅網站，都係嗰個網址 bay.org Bayran BAYREN.org Bayran.org 入邊咧就可以查翻，同埋同一個都係個電話866-878-6008。咁我哋都係會有專業人員話俾你聽，你慳到幾多，有邊啲係適合你嘅。咁我要同大家講啦，而家750蚊咧就淨係一個電磁爐嘅項目。如果你喺2023年參加所有 Bayran 嘅回饋項目咧，喺呢個家居包括你嘅暖爐啊，包括你嘅空調啊，或者包括你嘅呢個乾衣機等等，其實你總共可以攞到7750蚊嘅，差唔多成萬蚊。咁呢個只係 Bayran 嘅回饋項目。如果你喺當地仲有啲州同埋聯邦政府，或者你當地本市有啲嘅環保項目嘅加埋咧，其實可以再攞多2-3千蚊嘅。咁即係話其實你已經係過萬㗎啦，係可以明年攞到咁多嘅一個回饋。再加上我哋計過條數，就係呢個能源帳單啊。如果你將呢啲升級改造全部完成晒之後咧，係可以節省30%到40%嘅能源帳單，亦即係話你個帳單係一下子就減咗1/3，係一個非常之長遠，可以幫你慳錢，又可以咧促進你健康嘅一個項目。咁而家首先推嘅呢個咧就係一個電磁爐嘅項目，但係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可以上翻我哋嘅網站或者打翻電話咧向我哋進行一個諮詢嘅。係，點講？呢個 program 暫時係冇 deadline 嘅，而每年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有500萬嘅 budget for 所有嘅民眾去做一個申請嘅。而咧喺以往嘅因為呢個項目嘅話已經持續咗差唔多將近10年㗎啦。咁而喺以往我哋嘅數據嚟睇嘅話咧，
華裔社區申請嘅人數係非常之低，冇咩人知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咧就係想喺呢個華裔社區特別去推廣，而且每年呢個500萬嘅呢個 budget 咧，即係預算咧，基本上係冇乜點用晒嘅。所以大家咧，如果係有咁嘅需求，或者你近排真係想轉換呢個智能家居嘅話咧，就不妨考慮下，同時咧可以獲得你嘅現金回饋，幫荷包減負之餘咧，幫身體咧就係增加多啲咧好嘅能量嘅。仲有冇其他問題？哦，仲有嗰個嗯上邊呢個可唔可以亂萬一係爛咗，會唔會有 replacement？爛咗嘅話咧，其實呢個咧就要去翻你嘅產品供應商方面啦，因為呢個項目咧淨係負責你升級會員之後咧，我哋係會提供翻你一啲嘅回扣，即係俾翻錢你，相當於你可以減價回扣。比如話你買一啲好大型嘅幾千蚊嘅呢個電磁爐嘅，咁我哋就可能即係幫你減輕下負擔啦。咁如果你好似買細型嘅嗰啲幾十蚊啊，或者100蚊左右咁，你基本上所有我哋嘅回扣都可以 cover 咗你個費用㗎啦。我依邊嗰啲我嗰啲都 OK 嘅。係啦。其實咧，主要咧就係話咧，呢個項目係一個政策，呢個政府灣區政府嘅交咗整個政策嚟嘅，鼓勵啲人咧減碳，同埋咧唔好污染，繼續去污染啲空氣，同埋咧你而家睇得到咧，但係好多人都覺得哇，我冇必要去改喎，因為咧唔知係咪咁好用喎，咁好唔好用係啦，就唔就手。證明俾你睇，真係咁好用。我已經定咗咧，我換我熱水器，因為我而家個熱水器同埋嗰個heater 同埋嗰個熱水器咧，都係煤氣嚟嘅。係熱水器同埋暖氣。我咧，我個頭我個成個荷包得8蚊，所以咧呢幾千蚊對我嚟講係又好緊要啊，好重要。嗱你睇下嗱，我咧啱開咗，而家做個湯啊，你知中國人喜歡湯啊嘛，一係煲湯，一係燉湯 ，OK？ 係。我已經頭先證明咗咧，蒸嘢嗰度好快啦。而家咧煲湯嗱，我啱開咗，即刻又嚟過，即刻嗱我睇到啦，我有紫菜湯嚇，紫菜你知咩？喺北方啦食好多紫菜嘅，青島啊好多紫菜，同埋韓國人同埋日本人食好多紫菜，紫菜係好健康嘅，所以食多啲紫菜有好處。OK？喺韓國人嚟講，好似生日嘅時候都飲海帶湯。係啦，海帶湯其實咧。紫菜咧係好值得去食嘅，嗱有紫菜，有咧草菇啊，有草菇啊，之後咧我哋嗱有咧啲細細地嘅雞髀菇仔，咪應該好鮮喎，菇同埋紫菜都好鮮喎。係啦，咁咧同埋咧我有豆腐，我咧做嗰個咧蛋花豆腐紫菜湯，係嘛？呢個咧就真正咧係。老少平安，因為咧男女幼都啱啊嘛，係嘛，又健康，即係長者都可以飲用嘅，又唔會話太咬甩牙，冇呢個問題存在嘅，係啦。咁啊，加上其實我哋知道啦，如果要煮咧，好似涉及到一啲蘑菇啊或者紫菜嘅湯，你哋烚得太耐嘅話，感覺上溶爛。咁其實電磁爐喺呢方面咧就可以好好咁控制到呢個火候滾熟之餘，因為唔熟嘅話，蘑菇好多時候咧可能會出現一啲咩中毒啊或者食咗腸胃不適嘅情況。而呢個電磁爐咧就可以幫你好好控制，既熟又唔會太爛嘅。咁而家可以睇下咧，我哋嘅殷師傅點樣表演呢個紫菜湯啦。嗱，而家咧我幾樣嘢嚇，有蛋。我有幾隻蛋喺度，然後咧有豆腐，水豆腐，呢隻水豆腐，啊，水豆腐，我領你老豆，然後咧我將佢咧啲水豆腐，啊個湯咧就滾啦，咁啲水豆腐，但係咧我要將嗰啲雞髀菇仔咧要煮一煮佢先，煮熟佢，我切到好薄嘅，我切到好薄，你睇我啲幾好薄嘅，你睇下，俾你睇下，幾薄。透光嚟，我咧一陣間我抽獎有我把刀咧，我把設計嘅 ，OK， 咁可以咧，我今朝早咧剃鬚都呢把刀嘅喎，好快幾乾淨啊！你睇下即刻，然後咧我就放啲豆腐落嚟，你睇下嗱幾靚，咁然後跟住嚟咧有咗豆腐。然後咧，我咧就咧放慢火咧。嗱，你睇下嗱，幾快嚇！我撳住呢度，我要高又得，低又得。我撳一撳呢度，我即刻咧可以拉落嚟呢度。我之後咧可以拉上去呢度。
係嘛？所以咧控制個火候好緊要。嗱，而家咧我因為放蛋喺度，我唔想咧太猛火，咁所以咧我就放蛋喺度。嗱，睇下嗱，蛋花湯係點做嘅咧？熱咗之後收火慢火，然後慢慢淋上去。咁咧等啲蛋白質，嗰啲蛋嘅蛋白質咧唔會過火起晒泡咁啊！你睇啦。呢個又係另一個巧妙喎，大家要記低下。即係如果你係整蛋花湯，一定要收慢個火，收慢火，然後先至再淋上去。如果唔係咧，就好似一鑊泡咁，係啦，就冇咁靚啦。嗱，然後咧，我先至咧開翻佢咧。嗱，你睇下嗱，我而家咧一放咗佢，嗰啲係蛋花嚟嘅。你睇下啲花喺度，啲花紋喺度，你睇下幾靚？你啲花幾靚？你可以嚟睇下，嘅嗱，係感興趣可以嚟睇下。嗱，係嘛？啲花你睇下，啲蛋花，啲蛋花，你睇下，係嘛？你睇下，所以咧，同埋啲蛋好滑啊！你唔好咧，你放得太猛火咧，就唔會咁滑嘅。咁樣食嗰陣時候咧，我哋咧，然後咧就，如果你有興趣咧，好似個羹咁咧，你就打個芡啊，打個3分芡，等佢啲嘢浮喺度啊嘛，係嘛？嗱，睇咗啦。我而家咧有個生粉芡喺度，所以今日咧我俾你睇嗰啲嘢咧，全部你睇下啦，蛋花好滑嘅蛋，你需唔需要冚蓋嘅咧？好唔似使冚蓋話你哋，因為咧佢呢度控制得好，因為我而家咧唔係燉湯，燉湯就要冚蓋。如果你，但係咧如果你好啦，好，我哋好多謝咧另外一個支持嘅商家咧就係咧 Heston， 因為呢啲咧呢個爐頭就係 Heston 嘅電磁爐，呢啲咧係嗰啲廚具好好用嘅。嗱，睇住啊嗱，我而家咧你睇下，色香味俱全，蛋花咁然後喺度都流口水，好似好滑嘅。滲少葱喺度，滲啲葱喺度。最後尾呢個咧就好健康嘅蛋花湯，因為咧通常咧佢哋啲紫菜咧有唔同種類嘅紫菜喎，有啲韓國嘅紫菜，有啲中國嘅紫菜。有一啲咧，你去好多時候去啲餐館都有紫菜蛋花湯嘅。嗱，不如我加咗個豆腐喺度咁解啫嘛。又加咗呢啲嘅草菇、幾靚雞髀菇仔，嘅升級版。即係咧，嗱咁樣咧，今日咧我就完成咗咧所有嘅廚藝示範。電磁爐喺廚房裏邊嘅好處啦，係嘛？嗱，你睇下，嗱同埋一個好處咧就係我一閂咗佢即刻就熄晒。嗱，我閂咗佢先，即刻閂咗佢。即刻熄咗冇晒，諗下嗱，係嘛？我如果話我開翻佢 ，OK， 我開翻佢，然後咧 ，Let's turn it to 9，and then 我即刻開翻佢，即刻開翻佢，嗱睇住啊嗱，即刻嚟睇下幾快，即刻我又閂咗佢啦，咁又冇咗咯喎，又冇咗啦。係嘛？所以咧好緊要嗱，希望咧各位咧翻到屋企咧，再認真考慮下我哋呢一個 Bay Rent 嘅現金回饋項目嘅。現金回饋個項目咧係好應該咧去考慮因為咧第一去保護你屋企人嘅健康，第二保護你個荷包個銀包唔好浪費，令到銀包更加健康個銀包又健康啲，好似我咁成日都得8蚊雞喺嗰度係嘛？嗱，跟住落嚟嘅話咧，我不如請我哋嘅殷大師咧，同埋我哋嘅温委員再次嚟到咧，同大家呼籲下點解要進行呢個節能回饋，要參加呢個節能回饋項目啦。咁啊，同埋咧點解要升級啦？咁首先我哋請我哋嘅温委員去呼籲下，睇咗成場 show 啦。咁啊，呼籲下我哋民眾點解要 join 呢個項目咧？我諗喺現場咧，完全可以感受到個色香味啊，係嘛？我諗殷明廚咧已經好明顯話俾我聽，其實呢一個更加有效率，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咧更加環保一個項目。我諗係冇任何嘅原因啦，我哋要拒絕呢個改變，係咪？咁我請我哋嘅殷師傅再同大家呼籲下，點解要去升級呢個電磁爐咧？作為美食愛好者，作為屋企咧成日經常煮嘢嘅，尤其是做家庭小菜，男女老幼都好。
呢一個電磁爐咧嘅效率同埋省電，同埋對健康有各種各樣嘅好處，所以咧你哋都唔使諗啊，都唔使去研究啊，馬上行動，好嘛？多謝。我未見你哋各位朋友嗰陣時，我已經行動咗啦，所以我又換啊我個爐頭，又換我嗰個water heater 熱水器，又掟咗我嗰個吹風筒，唔要吹風筒啦，所以咧我覺得咧係即時行動，唔好等，係咪？因為咧唔好浪費機會啊嘛，越早對你嘅屋企人嘅健康就越有好處，係嘛？唔好話等到有事嗰陣時走去換唔得嘅，係嘛 ？OK。好嘅，最後，咁我哋請我哋嘅温委員啦，同埋我哋嘅恩師傅啦，同大家先拜個早年，係嘛？咁祝大家兔年點？希望大家龍馬精神，兔年行大運。係，到恩師傅。兔年如意，吉祥平安幸福，最緊要健康。仲有啲小朋友咧，步步高升，越升就越高。同埋咧，我哋做生意嗰啲人咧，盆滿缽滿，係嘛？財源廣進。係啦，咁多謝晒今日咧，大家嚟參加咧呢個咧係就係 BayRENT 嘅節能回饋計劃項目嘅。咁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關注翻我哋後續嘅其他活動同埋我哋嘅回饋計劃。多謝大家，我哋有機會再見啦，多謝。